講咧茶餐廳咧就個個人都係嗌華田噶嘛，但喺馬來西亞咧冇人飲波華田嘅，你估係飲乜嘢？希望你订阅我的频道支持我，按埋隔篱的钟仔，那我有新片出你就会知道的了。大家好啊，我又是 Carol 啊，今天呢我们来讲香港茶餐厅文化饮料篇。鸳鸯大家都知道啦，就是咖啡加奶茶，在茶餐厅呢他们只是写鸯的啫。其实还有很多很有趣的茶餐厅俗语的，我们听下 Ronald 怎么讲。那咖啡呢，熱咖啡咧，最近啲十幾廿年咧，有種新嘅叫法喎。咁啊叫阿姐喎。阿姐啊，咁搞笑嘅阿姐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汪明荃咧，早廿幾年前咧，咁啊唱過首歌叫《熱咖啡》。熱咖啡。咁佢又唱歌又跳舞咁啦，咁啊都紅過一段短時間啦。咁啊啲人咧就叫阿就係、是、熱啡，就做係阿姐啦。阿姐。或者講阿姐啦嚇。啊，咁咧檸檬咧就好多種飲法啦。頭先係講過啦，有熱檸茶，有凍檸茶啦。咁而咧，我哋中國人咧又將啲檸檬咧又繼續進化喎。咁咧就知道咧，就將檸檬加埋可樂煲咗佢咧，就可以咧就醫感冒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啊，咁佢咧如果咁樣叫咧就好長啦。咁誒，如果寫咧就寫二零 T， 零咧就係檸檬啦，代表啊即係個 O 字咁樣啦。T 就代表茶啦。咁啊寫二零 T 啊。咁啊，或者叫嗌出就熱檸 T 嚇，咁啊就除咗二咧，有三嘅喎，即係多一樣嘢咯喎。你估下多一樣乜嘢？加薑落去。加薑。係啦，熱檸落再加薑，咁啊個效果更加好啦。咁啊咁多嘢又要好長嘅名，咁佢就叫三零 T， 即係有三樣嘢啦，三零 T。嗱，咁啊檸茶咧，就我哋成日飲，咁啊叫檸茶。檸水又叫乜嘢咧？知啊！檸水又叫甩色，因為茶有顏色。甩色即係啲顏色甩咗。係啦，因為茶有顏色嘛，水冇顏色啊嘛，咁就叫甩色。啊！仲有咩飲嘅？哦，係喎，嗱，除咗奶茶、咖啡、檸茶咧，咁啊喺茶餐廳會飲呢個係朱古力啦。嗯。如果熱朱古力，佢係叫咩咧？叫肥妹。肥妹。因為女仔比較敏感啦，咁啊朱古力嘅熱量高啦，飲咗咧就可能會肥，所以叫肥妹啦。咁另外一隻同佢味道差唔多咧，柯華田。嗯。柯華田個名咧又好好笑，佢哋叫敗家仔。因為敗家仔咧就將祖先剩落嚟啲嘢就敗曬佢啦，賣田賣地咁樣，咁啊就攞個諧音華田，咁賣田。我 Rudo 啊，呢度我想講一講啊，香港咧茶餐廳咧就個個人都係嗌華田噶嘛，但喺馬來西亞咧冇人飲波華田嘅，你估係飲乜嘢？茉莉。唔係，同波華田味道差唔多嘅，又係咁嘅顏色。唔係。即係要開佢啦。美露。哦，美露係。馬來西亞好出名飲美露嘅。喺香港都有飲美露嘅。係啊係啊，去出邊飲嘢咧就係嗌美露嘅，你嗌華田咧係冇嘅。我知啊。係美露咧，四周圍都嗌到嘅。係啦，佢啲媽媽檔啊，即係印度嗰啲檔啊，或者係唐人嘅檔，都係有美露嘅。嚇，呢個係兩個地方唔同嘅特色咯。嗯。咁啊，而家仲有一樣咧，而家好少人仲記得有點樣嗰樣嘢啦。咁咧就叫和尚跳海。和尚跳海啊！係啊，和尚有咩呢？而家好少人飲啦，就係滾水蛋。啊！一杯滾水，咁啊打只雞蛋落去，個雞蛋黃就好似和尚頭咁樣，就中咗落杯水度，所以叫和尚跳海。資訊卡上面有一條片係我之前做嘅，有關茶酒嘅噃。咁樣冇人識啦，而家和尚跳海。咁啊，講完茶啦，咁啊。